咁而家咧就開始我嘅碳粉療程啦。咁啊，首先醫生就會幫需要治療嘅位置係搽上碳粉啦。咁頭先我同醫生就商量過啦。咁因為咧我 T 字位就比較油膩，但我面珠燈咧又唔係出油出得咁犀利，比較乾身少少。咁因為我皮膚係屬於呢個混合性嘅肌膚嘛，咁冇理由成面都整晒碳粉，咁咪可能呢啲面會比較乾啲咯。所以咧醫生就話就幫我 T 字位、鼻哥、下巴、額頭同埋鼻翼旁邊呢度就係搽啲碳粉。咁啊，至於其他地方咧，就可以用呢個1064嘅機咧，就係去呢個色素啦。OK 啦，咁啊搽完碳粉之後咧，就要等到啲碳粉要乾透先至可以打呢個1064嘅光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效果就出唔到噶啦。咁我而家覺得自己好似一隻烏嘴豬啊！都幾搞笑，望下先，好，差唔多啦。咁今次我就選擇係啦，係局部性嘅碳粉激光。咁其實碳粉激光咧，除咗係可以做塊面之外咧，係所有你想收細毛孔嘅地方都可以炸咗佢嘅，即係譬如心口位啊、背脊啊都可以做嘅。冇聽呢個聲好似好恐怖啊，其實咧唔痛嘅喎。冇感覺嘅，我 feel 到係聽到把聲咯，突，好似電蚊棒咧殺蚊咁，好似一紮蚊俾電蚊棒炸死咁樣咯。同埋聞到陣好重啊，螺味啊，好似燒乳豬咁樣。啊，真係好鬼臭啊！係啊，透唔到氣，廢氣。好啦，做完 T 字位嘅碳粉激光之後咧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就要成塊面做1064啦。輕輕咁樣掃一掃。咁譬如有啲地方係比較暗啞少少咧，咁啊醫生就會幫我稍微掃咗1-2下咁樣啦。咁譬如有啲暗瘡嘅印啊，啲色素印咧，亦都可以係透過1064咧嚟幫助到嘅喎。唔痛嘅完全，因為我今次咧我係即係第一次做，因為好耐冇做啊嘛。咁所以個度數方面我係會較得比平時係比較弱少少嘅。咁當然第2、第3次咧做嘅時候咧，醫生都會因應你嘅皮膚嘅狀態而幫你校個度數咯，個 energy level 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啱啱做完碳粉激光啊！我而家發覺咧，頭先我照咗鏡咧，我發覺啲毛孔真係細咗，即刻細咗。係咁，當然一次過，如果係本身毛孔好大，如果一次過就當然唔可能會變細。但係我本身毛孔都唔算大，咁所以做完一次 treatment 我就覺得有少少 tightening 嘅感覺啦 ，very good。得啦，搞掂晒，做完呢個碳粉激光，做完1064，敷咗個軟膜，而家就係起舞時刻。剝殼個雞蛋就係好似我咁破殼而出啊，正好舒服啊！最中意敷 mask 面膜皇后菲 Queenie 莫也
就咁簡單啦。成個療程呢，我諗大概唔需要40分鐘，因為其實打呢個碳粉激光呢，就真係好快就搞掂啦。反而係落妝啊、清潔面啊，同埋之後敷個 mask 咧，所需嘅時間仲長咗。好啦，係咁先，拜。